我身後呢間曾經係米芝蓮推薦嘅大衛小館，呢間鋪我哋其實嚟幫襯過好多次。公司辦公室小伙伴生日，我哋基本上都會訂佢哋啲包房食飯，佢哋執咗都好可惜。呢間鋪據我所知30幾萬租金，加埋管理費、其他雜費都要幾十萬，真係嗰個壓力相當大㗎。自從開咗關，港人北上嗰個消費嚴重嘅情況下，各行各業、餐飲業、零售業甚至街市個生意都好差。你睇下依家香港嘅街市，以前呢度條街市真係密密麻麻，全部都係人。前面我有個朋友係開菜檔嘅，佢都做咗幾廿年嘅，佢都話呢2年真係好難做。因為其實係正確嘅，因為依家好多3餸飯出現咗，好多人寧願買3餸飯，都唔想自己嘥時間過嚟街市買餸。麥老闆，生意點啊？都係麻麻地噶啦，而家個個都係咁噶啦。加油啊！好啦，你都加油啦。咁我哋走啦。你睇啲鋪空咗喺度，以前呢條街啲鋪好多人搶㗎，依家靜英英。睇到咁嘅境況，其實香港嘅經濟真係非常之不樂觀。哇，好靚啊！呢隻芥蘭18蚊斤，所以你話食材成本高唔高？作為本地嘅餐飲企業老細，因為香港本地嘅租金、人力成本同埋食材成本都唔同於內地，競爭力呢冇辦法比。咁我哋有幾間鋪都應該面臨住執笠，所以有時我哋都喺度思考點樣可以喺我哋現在嘅基礎之下去提升我哋自己嘅競爭力，睇下可唔可以將我哋出品、服務同埋各方面去整體綜合，再去調整一下嗰個成個消費模式。